好，咁啊31條啦，咁啊呢條咧佢就將貨幣嘅兩樣嘢一齊溝埋考咁樣。咁其實唔緊要嘅，只要後邊嗰個足夠好，咁其實前面嗰個咧都可以叫做更能發揮功能嘅。咁先睇下先啦。咁啊金同鑽石都係一個成日攞嚟講嘅嘢啦。咁一咧其實金可以用嚟去做唔同嘅形態啦，又唔損失價值啦，而鑽石就切咗可能就會損失價值。咁所以啲人就更加 prefer 用金嚟作為一個交易媒介。咁其實一就啱嘅，OK。咁啊二啦，我哋又比較翻佢嘅同質性啦。咁咧值得留意就係金咧，你其實個價值差唔多嘅，即係你即係用完之後或者用重量去量度佢嘅價值就算啦。咁但係鑽石如果形狀唔一樣，甚至一啲晶瑩剔透度唔一樣咧，咁可能就好影響個價值。所以佢同質性同金係冇得比嘅。咁所以佢嘅記帳嘅單位咧，金咧係都會更加能發揮嘅。咁一同二都可以揀啦。咁三點解唔揀咧？因為可攜性其實兩個都唔係咁好噶，即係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咁啊，所以其實就冇咩比較嘅分別啦。咁但係其實呢個可攜性同價值儲藏唔係好大啦，所以三其實就直情唔揀得啦。咁就一同二先係正確答案。